我哋呢首歌咧就叫我們不分嘅，今次咧都係何炳做監製啦，跟住填詞有周耀輝老師嘅。周耀輝老師上次幫我哋填詞咧，都係我們不睡噶啦，已經係啊。咁啊，然後好開心，今次又揾到我們不分啦，都係食翻個主題啦，同埋又有何炳嘅監啦，咁亦都係同呢一個愛情值日生咧，好似有個相映成趣嘅味道喺度嘅。因為我哋又會揾到我哋嘅阿 K 做我哋嘅女主角，今次有份唱添啊！頭先都阿聰都同我哋講啦，上次就同我老婆就依依泣泣，今次直情娶埋我老婆咁樣。係啊，咁佢已經覺得我哋四個好奇怪㗎啦，係啊，但係佢都要喺度出現探班嘅，係啊，好好，最主要係睇住個老婆啦，係啊。阿 K 你有咩感想咧？我中意佢哋咯，佢哋得人中意啊嘛，你睇下，幾多人中意？係啊。我而家就係好似佢個仔咁樣，係啊，小心啲，老公喺左邊，老公喺左邊。喺邊度係？嗱，其實因為咁咧，今次呢個 MV 咧係一個幾窩心嘅故仔嚟嘅。咁啊，其實係講緊一對老夫老妻啦，咁去到老年嘅階段咧，咁但係就好不幸遇上呢個病啦，就係一啲健忘症啊，一啲冇辦法即係唔記得咗一啲回憶嘅。咁就係阿 K 咧就係飾演嗰個老婆婆嘅年輕版。咁啊就喺呢一個回憶，佢係飾演緊佢係回憶入面嘅世界。咁係透過呢個回憶嘅世界去摸索翻，究竟我失去咗啲咩記憶呢？而我哋四個呢，其實就係分身飾演女主角眼中嘅老公，四種唔同嘅形態，係啦，即係有啲人格分裂，我哋分做四格咁樣。咁啊，老婆就憑住呢啲依稀嘅記憶呢，逐步咁回憶翻自己嘅婚姻。但係我哋呢首歌嘅歌詞呢，其實係講緊唔結婚嘅，係啊。咁但係唔結婚呢，就唔代表啲咩嘅，係啦，因為真正嘅不分咧，係無論你結婚定係唔結婚，都係不會分開，我哋都會成為一嘅。所以周耀輝老師寫呢個詞係非常之即係一詞兩義啊，唔結婚但係唔分開。唔係，我覺得今次咧都承接翻我哋上次咧同阿 K 做咗好多好 sweet 嘅嘢，我哋今次都有翻嗰啲畫面出現嘅。係啊，咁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開心咪好係咯。最緊要係開心啱啫嘛。啊，阿 K 你開唔開心啊？我覺得今次好似仲 sweet 啲喎。係咯，係咯，咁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係有少少猶豫，但開心下嘅。我淨係覺得阿 D 今日好有魅力咯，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好有魅力啊平時佢。冇乜嘅，即係淨得今日呢世人，佢做咗30幾年人。今日特別有啦， OK，係啦，好迷人啊佢今日。夠啦，我賺咗噶啦，係啊，唔使多係啊，曾經擁有得噶啦，係啊，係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個 MV，好靚噶個 MV，係啊。